當時候嘅我入手術室，咁其實唔係好多人入過手術室啦，所以我唔知手術室係點樣樣。其實手術室入邊真係好凍，因為我屋企即係我家族嗰度咧，其實好多人都好年輕病跟住走咗。做手術講唔痛一定係壓力㗎啦。係嘛？咁做完手術之後，咁康復嗰段過程咧係的確係有啲辛苦嘅，但係其實係可以撐過去啦，我覺得。So before 我哋深入去講呢一個嘢啦，先講一講你細個啦，同埋你嘅之前經歷過呢一個事之前係一個點嘅人。OK，so 我諗大家都好奇究竟我經歷嗰件事係咩事啦，係咪先啊？咁呢樣嘢其實我只有幾個比較身邊比較 close 嘅朋友知道我發生咩事，咁我都冇去同其他人講。所以有時候朋友打電話嚟問候我嗰時候，我就會講，就會順便咁講出嚟，咁佢哋都會好 surprise 嚇，點解你冇講嘅咁？同埋你都冇 announce 出嚟啦。係，我都冇 announce，我哋都冇 post social media， 所有嘢我都冇 post So 跟住就係有朋友問到我就會講咯，所以佢哋都會好 surprise 咁呢樣嘢。So 因為我係響舊年嘅6月尾嗰時候啦，咁就發現咗自己有 cancer 呢樣嘢，咁我係有呢個大腸癌嘅。咁其實發現呢樣嘢嘅前一晚咧，其實我係去參加咗朋友一個喪禮嘅。咁佢都好後生咁走咗啦，咁係因為佢係因為心嘅問題，所以佢就走咗。咁我就特登去翻去怡保咁去參加佢嘅喪禮啦。咁就係參加完咗之後，咁就翻屋企啦。咁翻到屋企嗰時候咧，咁我家姐就講：點解我面色會咁差？好似好蒼白咁樣，成個人好似冇乜嘢血色咁嘅樣。所以係因為再加上我家姐佢都係一個癌症嘅病患者啦。咁佢而家康復咗噶啦，已經係過咗5年嘅呢一個觀察期。咁屬於係 OK 咗，咁 stable，係需要再觀察咁樣。所以就覺得點解我好似同佢之前嘅症狀症狀咁差唔多好似咧？咁佢就講不如就聽日去醫院度 check 下啦。咁我就 OK 啦，咁我有時間咁就去醫院度 check 啦。其實 before that 咧，我都一直話要去身體檢查好耐咗嘅。因為舊年係2025啊嘛，所以2024嗰時候其實咧我有發現嘅就係我個胃痛，我一直以為係我自己嘅胃痛啦，所以佢有時會戚下咁嘅樣，所以我都有諗住去 check 一 check 咁樣，但係你知人就係拖㗎啦，拖下咁樣所以變咗就係咁啱嗰時候我家姐又叫我去 check， 我想要去 check 嘅，咁就去 check 啦。咁一 check 嗰時候咧，咁醫生就話驗血先啦。咁驗血咧，咁就發覺我嘅血好低，所以可能平時正常嘅貨男仔嚟講係需要有11、12以上嘅，咁我剩翻6.6啫。所以我係已經係低過一半㗎啦。即係嗰個指數低，我剩翻6.6啫。血嘅指數嘛，係咪？血嘅指數。少咗好多血，所以醫生就講咁我就要即刻入院咗，因為佢唔知道點解我會剩翻咁少血，所以佢都係 suspect 可能係內出血啦 internal bleeding 咁嘅樣，所以跟住就 OK 啦，咁就 check in 就 admit to hospital 咁樣，所以就開始進行一系列嘅檢查啦。照胃咁照腸咁照腸嗰時候咧，就照腸嘅時候就發現咗個腫瘤喺個腸入邊啦，所以嗰個 camera 已經係過唔到去對面啦，所以根本就唔知個腫瘤會有幾大，就係已經塞住咗，個 camera 都過唔到，即係連 camera 都過唔到，係過唔到，所以個腫瘤係好大啦，咁塞晒成個腸咁嘅樣，所以個醫生都問我你唔痛嘅咩？我真係唔痛喎，我完全冇任何嘅symptom咗，即係話因為醫生都會講，通常大腸嘅 cancer 個病患者咧，佢都會有遇到幾個比較 common 嘅嘢，就係例如你會上廁所會屙血啦，又或者係你嘅大便會越嚟越細啦，越嚟越細啦，咁你會有便秘啦，咁我又冇任何呢啲咁嘅 symptoms 嘅問題喎，所以變咗就係發現到佢嗰時候咧，通常都係會比較嚴重咗嘅。又補充多少，因為舊年前年佢有一個好奇怪嘅習慣，就係佢好長期好中意食檸檬片，所以佢嗰陣時佢胃痛嘅時候咧，佢就諗住係我可能食得檸檬多，跟住就揦到個胃，因為佢嗰粒腫瘤其實就係喺胃個位嗰度，胃嘅下邊，好靠近，所以就諗住其實係胃痛，跟住
前嗰排其實係 before 6月之前，你10月有去過一次德國。嗯，你去嗰個經歷已經係嗰陣時係痛到佢冇辦法繼續佢嘅旅程㗎。所以嗰陣時你就係一直係以為係胃痛呢一樣嘢。係啦，所以我係切一片一片嚟食咁樣，所以我就以為可能係 acid 過多，所以導致搞到我胃痛。所以我就停止食檸檬咯。咁我唔食檸檬啦，佢真係唔痛咗喎。OK，所以我就以為係檸檬造成呢個問題咯。但係我都覺得係檸檬幫咗佢。點解咧？因為你食檸檬，可能佢揦到嗰個腫瘤，佢會痛啊嘛。佢開始覺得痛，佢先會睇醫生啊。如果佢冇食檸檬，可能個腫瘤可能真係撐爆咗個腸或者係點樣，你都唔知道後邊嘅情況會係點。但係我問你，即係如果你家姐冇咁樣講嘅話，你會唔 check？其實我都會 check，我可能係2個禮拜之後，因為你知我哋人咧就係一直會就係我有時間先去做，我有時間先去做啱冇。但係因為有時啲其實你如果你唔真係特登拎個時間出嚟咪，我同你講你永遠都冇時間，因為你永遠都會有安排。啱，係啦。咁你OK 診斷之前你係咪真係乜嘢你都係永遠都將個身體擺喺最後？可以係咁講，因為我嘅 lifestyle 我會覺得自己好健康㗎，因為我每日去跑步啦，跑5到6個 km 咁樣。我知道你運動量係有嘅。運動量係我每日都去跑步嘅。所以喺嗰段時間時我都好瘦下。所以到而家都有人問，究竟我係減肥瘦定係因為嗰隻 cancer 令到我瘦？其實我而家都唔知。但我而家就係慢慢咁樣恢復翻，我就開始都會去做翻運動。但係體重都係有下降。咁其實你做緊呢啲 checking 嗰陣時，即係呢啲 body check up 嗰陣，咁當然都唔係一個即刻有 answer 嘅嘢。咁你喺等嘅呢個期間，會唔會係即係你會諗到啲乜嘢？係咪會諗到係咪真係一啲唔係你咁想得，唔係你咁想面對嘅成績咁？我覺得等的確係佢唔算話痛苦啦，因為你唔知道嗰個結果出嚟好定唔好嘛。但係嗰個結果出嚟係咪又唔係話你而家你驗咗啦，你夜晚就知又唔係嘅喎。所以就算你夜晚已經有咗個結果啦，但係你都要等醫生嚟同你講嗰個結果係啲乜嘢。所以每次醫生一入嚟嗰時候開門嗰時候咧，就係睇佢面色係好定唔好。估啊，即係有好多嗰個 guessing game 你喺度到底佢想講啲乜嘢。啱啦，但係我個主診醫生咧又好衰喎，佢係得一副面嘅啫，就敲面。所以你根本就唔知係好定唔好嘅。所以入嚟就佢就very bad 咁樣，not a good news 咁樣，not a good news 咁樣。So 係啦，所以我覺得最痛苦嘅地方就係其實你要去等嗰個結果係啲乜嘢。不過其實我覺得可能呢樣嘢都係好睇個人，好似我知道呢一樣嘢嗰時候，醫生講我有 cancer， 但係你嗰時候你係唔知你係第幾期嘅，因為 cancer 呢樣嘢就係你要切除出嚟，跟住拎化驗咗之後先知道，係佢先知啊，佢先會同你講你係 stage 幾咁樣。但係你係知你有 cancer 啫，但係你唔知你係 stage 幾。咁你當佢同你講即係 it's not a good news 嗰陣，你諗到嘅？我已經有最壞嘅打算咗㗎啦。頭先我哋都有講啦，就係話其實呢個真係睇好個人，因為我已經有做好晒心理準備，同埋 before 呢樣嘢發生之前咧，因為我屋企即係我家族嗰度咧，其實好多人都好年輕病跟住走咗，所以我都唔會覺得我自己可以活得好長命嘅，所以我都會就係覺得未必我可能活到50、55、60，未必 maximum 咁樣，所以變咗係其實我自己已經做好一個心理準備，所以當醫生同我講呢樣嘢嘅時候，咪我就會覺得係一個好自然嘅嘢咯。咁你係咪睇每一件事都係咁？即係作出一個最壞嘅打算先至俾自己唔會有太過成日都覺得咁大個 surprise 咁嘅。即係你係咪睇其他嘢都係咁？除咗呢一個病，我睇其他嘢都一樣。我一定係會作出最壞嘅打算先。如果嗰個結果唔係咁壞嘅話，你咪賺到咯。因為其實我都係咁樣嘅人。將乜嘢事都好咧，即係唔係淨係講喺 medical 嗰方面啦，即係做任何嘢，如果要等緊一啲結果嘅話，我通常都係講，萬一真係 fail 嘅話，咪點樣，即係諗遍嗰個後路要點樣。係啦，即係做啲乜嘢咁樣。我覺得好多人啦，可能對於 cancer 呢個字眼睇得好重，即係 cancer 等於死。cancer 就等於會死亡咁樣。咁其實佢唔係嘅。咁再加上而家喺 medical 入邊有好多好
先進嘅醫療嘅科技科技啦，即係譬如好似醫生都會睇下，你係邊一度嘅cancer。所以佢有一個針對方案去針對你某個部分嘅 cancer 嘅，所以其實有好多方式同埋而家好先進嘅科技啦。所以其實我覺得最主要嘅就係心態好重要，心態好重要。即係如果你成日諗住我會死啊，你成個人就會冇晒呢一個會好謝，跟住你知其實好多病痛係咪係嚟自壓力即係心理因素，所以如果你嘅心理我覺得即係打定個輸數咁嘅樣，咁我就覺得你嘅心理嘅因素就會影響你去 keep fighting。但係因為我嘅身邊都有一個好 close 嘅朋友，而家亦都係經歷緊呢一個嘢，咁可能佢嘅狀況唔係咁好，即係有時作為身邊嘅朋友都唔知可以點樣，唔知要同佢講啲乜嘢，即係有時你淨係講一句你加油啦咁樣，即係如果我係佢嘅話，我聽起嚟我都會覺得，我覺得反而係一種壓力，我都覺得會係一種壓力。如果我係嗰個 patient 嘅話，所以我唔知。如果你聽到人哋咁樣同你講嘢，咁樣嚟講，但係你知道佢嘅出發點係好嘅，但係你會唔會對你嚟講係造成一啲壓力，一種無形嘅壓力？對我嚟講就唔會啦，可能係因為我個性格嘅問題，就譬如講我會睇好多嘢，我都睇得好開嘅，即係我唔會太過執着某一樣，所以變咗就係當朋友同我講加油呢個字嗰時候，咪就好似人哋同你講恭喜發財一樣，好 common 冇乜意思，但係 OK 接受。係，即係你會知道呢個係人哋嘅好意咯，所以你唔會因為人哋同你講太多次嘅加油，你會覺得哇好大壓力，我一定要加油。即係你會覺得好似好 frustrated，即係點解即係加啲乜嘢油啫？我都已經做到我嘅最好嘅嘢，即係仲需要仲想我點？即係你唔會覺得係咁樣嘅方向？我唔會覺得係咁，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朋友嘅慰問，即係一個朋友對你一個支持，即係你唔需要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壓力。但講真，即係今日其實你可以咁樣好 open 咁樣嚟講呢件事，因為我哋問嘅問題其實講真都係一啲好 triggering 嘅嘢，譬如話我要問你當時你諗到嘅嘢，當時即係回憶翻當下發生嘅嗰件事嗰個 moment，咁可能會令到你會唔舒服，會諗翻咁樣嘅嘢，即係你係點樣去諗？我一定會好直接咁樣答，同埋睇佢有冇時間咯。即係你要慢慢講又得，你要我濃縮版又得，濃縮版又得，係都睇對方有冇時間咯。但你係樂意分享嘅？係我係樂意分享嘅，因為對我嚟講 cancer 唔係就好似傷風感冒一樣。當我自己未診斷呢一個病之前咧，咁我會覺得哇 cancer 係一個好嚴重嘅疾病啦，咁係可能就係你唔會覺得係一個好普遍嘅嘢，即係哇你中咗 cancer 真係好似好難得先中咁嘅樣嘅意思，好似感覺好似判咗一啲對於生活嚟講一個好大影響嘅一個刑罰，或者係一件事咁樣。我意思就係話好似佢唔似傷風感冒咁啊，即係你平時你翻工好，你個朋友都我咳啦。咳啦咁樣，即係一個好普遍嘅嘢。但係 cancer 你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好普遍嘅嘢。即係你唔會向身邊朋友聽我講我 cancer 啦，咁你唔會有咁嘅樣。咁就係因為咁樣，你身邊嘅朋友可能對你都有唔同嘅眼光，譬如話一啲可憐嘅眼神或者點樣，你會唔會 sensitive 到呢一啲嘢？我唔會喎，但係我覺得如果我朋友佢心痛我會覺得係一個好，我唔可以用好開心嚟形容，但係我會好感激我朋友，即係唔係人人係咯，即係唔係人人都會為你心痛呢件事情噶嘛，所以如果你嘅朋友為你心痛呢件事情，即係話呢個朋友真係你嘅好朋友嚟㗎啦，你要好好去珍惜咁嘅樣。咁你當下你知道呢件事之後，你係同邊個講？我發現呢一個病嗰時係我同我家姐，所以係得我同我家姐兩個人知。我哋就係 WhatsApp 通知咯，你 WhatsApp 通知，因為我哋有一個 group chat。係，所以大家知道嗰時候都好 surprise，因為佢哋覺得我平時嘅 lifestyle 都好健康，突然之間有呢個病，佢哋都會覺得好 surprise。咁如果我問下，即係 Debbie，你當下你知道呢個 news 嗰陣時，你係冇辦法相信咯，即係覺得
要唔要揾另外一個醫生嚟診斷下咧？即係攞啲 second opinion 先。係會唔會係呢個就係唯一當佢係一個最後嘅診斷咧？會唔會有其他機會咧？會唔會其實其他嘅醫生講其實唔係 cancer，會唔會係其他嘢？第一個諗法出現嘅就係呢一樣嘢咯。但係嗰陣時阿 Patrick 已經係入咗怡保醫院咗嘅，所以就變咗。已經係決定要俾嗰個醫生幫佢 handle from A to Z 去處理晒全部嘢，因為佢嘅情況其實好危急。咁當其下，其實我哋除咗支持佢之外，其實我哋都唔可以講太多嘢嚟去令佢分心啦。因為如果講未必你可以上翻嚟 KL 定係點樣，即係就變咗呢樣嘢，我哋都係啊，因為反而有時你俾太多嘅 opinion，有時你都會搞到嗰個人佢會亂，係，因為當其時佢嘅狀態，我相信都已經係危即係應該都已經開始諗好多嘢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咁呢個過程有幾耐？即係到你即係做 chemo 啊嗰啲咁。如果係計發現呢一個腫瘤，跟住做手術，成個過程應該係5日，5日入邊就做晒咗所有嘢，即係切除嗰個腫瘤，跟住化驗，係跟住化驗，之後5日之後所有嘢發生得好快，即係第一日入院，跟住第一日就照胃鏡，咁第二日就照腸鏡，我就發現咗佢。咁發現咗佢之後咧，跟住就要安排做手術，因為我主診醫生並唔係嗰個開刀嘅醫生，有時會係啦，另一個所以就又要 engage with 另一個開刀嘅醫生。咁開刀醫生就會同你講呢個手術點樣去做，所以個醫生就會同你講你考慮下，我唔去做呢個手術。咁我覺得呢時候冇得考慮㗎啦，梗係要做，係咯，梗係要做，因為都已經咁急咗。如果你唔做，你唔通仲係等乜嘢？即係又落翻嚟 KL 係啦，咁所以就決定咗做呢個手術咯。咁成個過程大概5日嘅時間就切除咗嗰個腸出嚟，跟住就休息咯，喺醫院度。咁你休息期間係有你家姐照顧你咧？係有我家姐照顧。其實都好大部分嘅腸被清除咗，係咪？大概三分之二嘅腸係切咗出嚟嘅，所以我剩翻3分之一，係超過一半。但係好幸運地，嗰個腸仲可以接翻去咯，所以你就唔需要帶住一個袋咁樣。但係如果你接唔翻，你就可以帶住一個袋。依家嘅生活習慣有啲咩？咁就冇話唔同，即係話唔會話特別話係話會唔會腸斷咗，會唔會經常上廁所，咁呢啲係唔會嘅。其實都係一樣，好似平時咁生活嘅啫。咁你 chemo 期間會經歷咗啲乜嘢？chemo 期間我諗 chemo 期間最辛苦嘅就應該係你愛吊嗰個 chemo 個化療嘅藥水啦。因為其實 chemo 佢分為電療同埋化療嘅。咁我嘅 case 咧就係化療啦。咁你就係吊嗰個 chemo 個藥。咁你吊嗰個藥嗰時候咧，佢每一個人嘅 side effect 都唔係，所以佢會有 side effect。譬如我就係吊緊嗰個藥水嘅時候咧，我呢成個手咧就會呢一邊半邊啦，就好似一直會有嗰個 jellyfish 黐住你咁樣，一直電你，一直，所以你成身會麻痹。係因為插住嗰樣嘢，係因為嗰個藥水。即係會整到你冇乜知覺嘅嗰種感覺。係，跟住你動到你掂到你嘅手會痛。跟住你唔可以吹冷氣，跟住你吹冷氣尾佢就會好似成個結硬咗咁樣，佢會好痛。所以係我個 side effect 就係咁嘅。你同你家姐嘅關係 OK 冇？非常之好啦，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即係就算係即係確診之前都係已經係維係一個好好嘅感情。因為我今次做手術喺怡保嘛，喺我自己嘅 hometown，好彩地我家姐不停咁照顧我啦。我嘅起居飲食跟住因為佢曾經都係一個病患者嘛，所以佢都知道其實即係知道有乜嘢係可以做，有乜嘢唔可以做。咁你家姐已經係過咗個5年嘅嗰個安全期係啦，安全期。咁除咗家姐之外啦，即係講你講外人，即係你會唔會覺得外人又做咗啲乜嘢令你覺得好難忘，或者你覺得呢個真係好好嘅朋友嘅一個 moment 咧？咁又冇，因為我冇公開，亦都冇同好多人講嘛。我可以同得佢講嘅，佢一定係我最好嘅朋友，即係你信得過嘅人，我最好嘅親人，即係我覺得最重要嘅人啦，即係我一定要俾佢知。
但係因為其他嘅，因為我冇公開咧，我就唔會 expect 其他人會嚟點樣去問候我或者乜。我覺得我公司因為嗰時候我翻工㗎嘛，咁我公司同事都係上嚟睇我嘅，所以我覺得即係非常之開心，有一班同事都咁錫我啦。因為我老細都會特登嚟睇我咁樣。因為唔係間公司都係有咁樣嘅一個人情味，一個人情喺度。即係好多都係即係如果根據我聽我朋友嘅經歷嚟講，咁都係未必係咁 close 咯，即係最多係問候下，即係你點啊咁樣嘅，跟住都係第二日都係要繼續翻工咁咯。係啊。但講到工作嗰時候咧，就好似我做手術前一晚啦，咁其實有好多工作上嘅嘢。你都仲要去交代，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就係你聽日要面對一個大嘅手術，你要面對你人生一個好大嘅一樣嘢，但係前一晚你仲要去交代工作上嘅嘢，我覺得呢樣嘢係有些少接受唔到，接受唔到。咁當下你諗到嘅係乜嘢？即係你係覺得，即係點解我仲喺度做緊呢一樣嘢？即係我都已經瞓喺嗰個病床咯，做咩我做呢一啲嘢？或者你都係覺得，哎呀，真係交代還交代，可能都唔係個個人都知道我而家係乜嘢狀況咁樣樣。所以你嗰陣時你係諗緊啲乜嘢？我覺得係責任感嘅問題。因為啲嘢你跟緊㗎嘛，咁你突然之間你唔響度，你唔係話唔響度一日喎，你可能你做手術一個禮拜2-3個星期咁樣，咁你啲嘢依然要去做㗎嘛。因為我唔想因為我個人嘅問題而影響到公司嗰度操作個運作咁嘅樣。Rewind 下啦，你算唔算係好跟夢想嘅人？或者你係一個好 logic，即係 A 係 A，B 係 B 咁樣講，即係我要點樣用一啲嘢嚟 solve 我平時遇到嘅嘢？或者你係一啲好跟感覺嘅人？咁因為所以我知道你呢個人好耐，但係我唔知你嘅性格係屬於邊一種人。我覺得我自己睇情形嘅喎。關於我都有我自己嘅夢想啦，我自己想要去做嘅嘢。但係工作方面係咪我又好數據好睇好邏輯嘅喎？即係你可以分得到好清楚。我分得好清楚。即係工作要做嘅，我就用乜嘢 approach 嚟去做呢一樣嘢。咁自己中意嘅 hobby，可能你就有做翻自己嘅 pet tricks。即係好似我去旅行，我就會去做翻一個我想做 content creator 嘅，不停咁影嘢、拍嘢、影相即係介紹嗰個地方咁嘅樣。但我翻工嗰時候，我就會好講求去數據 fact 咁嘅樣，應該要做啲乜嘢。咁因為我之前我有你嘅 social media 啦，即係我哋睇你係，我發覺即係你係一個好中意 travel 啊啲咁啊，因為可能我都睇到你哋有 travel 一齊啊，即係同我哋一個 group travel 係咪都係你嘅夢想入邊嘅一個 bucket list？因為我想出去睇一個世界，我覺得呢個世界好大咧，應該要出去睇下。再加上就係去睇呢個世界並唔係話去某個地方打卡影張相就係我想去了解下嗰個國家嗰個人嘅嗰個國家嘅 culture 嘅歷史因為佢每一個嗰個國家嘅人嘅生活係咪係同我哋Malaysia 又好，或者係我哋同每個國家好似同最近嘅泰國都好啦。其實我哋嘅 culture 係完全唔同嘅喎，所以你睇到嗰度當地人嘅生活係點樣啊，所以佢哋嘅食物啊，佢哋嘅習慣啊，所以慢慢咁了解佢哋嘅 culture 所以我係對於嗰個國家嘅文化咧係比較有。咁你 after travel 之後，你會有一種點樣嘅感覺？即係你會覺得哇，真係好 satisfy 我真係我終於去到呢個地方，同埋真係感受到當地嘅嗰個文化嗰啲嘢。即係你翻咗嚟之後，你會唔會即係講我繼續落嚟，我要去咩其他嘅地方？都會嘅。其實我每一次去咗唔同嘅國家咗之後咧，我翻嚟我都覺得馬沙煙係做。你都係咁嘅感覺，其實係啊，我都有咁嘅感覺。所以嗰時你哋都係一齊去啊，或者係唔係一齊去？其實我哋一齊去過好多個國家咗。我都發覺，不過你哋即係你哋 check in， 你哋放咗好多個片喺世界每一個角落咁。Until 我同 Carly 都即係成為咗媽媽之後，咁我哋就比較少啲咗。即係阿蘇佢就自己去
安排自己嘅旅行去日本啊，跟住阿 Pat 就可能都安排自己嘅 trip 啊，我哋就變咗比較少時間可以一齊去玩咗。但前期嘅時候係都幾瘋狂嚇，上山下海，海陸空咁樣樣，係咯，好多回憶咯，都其實都好難得係有一個，即係我哋有一個朋友係可以，即係唔係朋友咗，應該講係屋企人咗，好 close 嘅知己，因為陪住大家都已經接近都要將近20年咗。同埋旅行咧係真係一個好靠，係啊，即係靠一次唔得就嘅考驗，係一次唔得你就冇可能再同呢個人出去啊，你就真係冇下次啦，真係唔愛咁樣。即係我哋嘅分工合作都好清晰嘅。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因為大家識咗好耐啦，咁就關係好似親人一樣，所以變咗對大家個包容性就好大啦。OK 即係你知去旅行就係好靠你同嗰個人去旅行，你就會睇得出佢嗰個瞓同一間房入邊，你就知道佢嘅性格係點樣嘅，即係夜晚有冇鼻鼾聲嗰啲咁嘅嘢，可唔可以包容啊？即係你捱唔捱得過呢7日啊，或者呢5日啊，真係靠你哋嘅相處係點樣，輕唔輕鬆啊，好唔好玩啊，好笑啊，即係好重要。係咯，即係對大家嘅包容性好大啦，所以變咗就係你即係我哋要去某個地方都好，或者係食某樣嘢，所以大家都會都唔需要牽就，即係你中意做，我陪你去做咁樣樣，即係唔會話哦你中意做自己去啦，我就唔做啦咁樣樣，所以即係對對方嘅包容性都好。呢個好重要。我要問呢個問題係因為我即係想知道你嘅性格係大概屬於乜嘢邊一派嘅人，所以因為正話你有講到你喺面對呢一個病，你嘅睇法係比較好正派嘅各方面，咁係咪真係每一刻都係咁樣，或者真係有一刻你真係覺得真係算啦，真係好想放，唔想去做咁多嘢，真係唔想去食啲咩補品啊，即係我即係俾個 example 咁。咁我就真係冇喎，我完全冇嗰個諗法，就係話要放棄應該點樣講咧？就係當我知道呢件事情呢個病咗之後，我唔會問咧，我唔會問我自己，點解係我？即係點解係我咁？我係唔會問呢個問題。即係因為我覺得點解唔係你咧？What make you special that 你唔會有 cancer？OK 所以我唔會問呢個問題。我反而就覺得已經係一個事實啦，咁就要點樣去 tackle 佢係咯，點樣去 tackle佢點樣去 solve 咗呢個問題？OK 所以喺工作上都一樣啊。我係一個係 problem solver 嘅人嚟嘅，所以我會去 solve problem 嘅。所以變咗就係發生我自己身上嘅時候，我都係搞掂佢，即係搞掂佢，set 得佢啦。咁呢個同你嘅細個嘅性格係咪有關係？或者你細個係完全唔係咁樣嘅人？我覺得可能我細個時候就係真係唔係咁嘅性格啦，就係因為可能我成個成長過程，咁你交到唔同嘅朋友，跟住你響職場上工作多一段時間，所以我覺得係性格一定會響每個年層會改變，即係會受到啲影響，跟住改變咁樣嘅。所以因為我係一個好接受改變嘅人嚟嘅，我係一個好中意去嘗試新嘢嘅人，所以你會發覺如果你身邊有人咧，佢係唔係好中意嘗試新嘢嘅，即係好 stay 喺自己 comfort zone 嘅，你就會覺得你就會睇到你呢個朋友係咪佢就係咁嘅性格，咁嘅性格佢唔會變嘅。OK，即係可能就算做嘢都唔係好變通咁樣就冇變通，因為佢就係 stay 喺 comfort zone，佢就係咁嘅樣嘅啫。所以響佢嘅角度只有 A， 你同佢講 B， 佢講唔得嘅 ，B 係咩嚟嘅？或者佢完全都唔理解你所講。係啦，佢唔理解。咁亦都係因為咁樣，你其實都吸收咗好多唔同角度嘅養分，跟住再將佢 apply 喺你嘅身上。所以當你遇到問題嗰時，你會即係改變自己嚟去 solve 呢一個問題咁啊，而唔係應該係講我會喺唔同嘅角度去睇呢個問題。咁你平時 analyse 嘢，你係咪會有一把聲，即係會同你講依家我哋要用一個生啲思自由咁樣嚟睇啦，呢件事點樣？你係咪一個咁樣嘅？你嘅腦諗嘅嘢係咪咁樣嘅？算係嘅，因為當問題一發生嗰時候咧，我唔會行近去睇個問題，我會行遠。點解會發生？個問題嚟就係講，如果你遇到啱啱確診嘅人，咁佢又係咁樣嘅性格嘅人，你會唔會講啲乜嘢俾佢聽，或者你係會俾啲咩 advice？我覺得如果譬如係我啦，如果我有我朋友好似遇到我咁同一樣嘅狀況，我諗我唔會去同佢講太多嘢，因為
通常係嗰個人嘅性格。如果佢係嗰種性格話，點解係我咧？咁其實佢就屬於喺嗰個情形之下，就係佢睇唔到其他嘢咗，佢就係一直諗住點解係我啫。喺嗰個時候你同佢講啲乜嘢係咪？佢都聽唔入嘅。即係你要俾佢自己消化。係啦，你俾啲時間去消化。你俾啲時間消化先。反而佢喺嗰個情形，你同佢講太多係咪？佢至少會講都唔係發生喺你身上，你梗係咁講咯。係咪？因為呢啲嘢都係發生喺自己身上，你自己先感覺到其實嗰個壓力啊，嗰個痛苦係喺邊度。如果我個朋友佢係喺個嘴嗰個情況之下，就係點解係我嗰個情況咧？咁我就應該唔會講太多嘢先，俾啲時間俾佢消化，慢慢地咁同佢講，亦都唔好當佢係一個病人咁去問佢嘢。所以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唔好退。即係你知道呢個朋友有病，你唔好用病人嘅眼光去睇佢。啱。你唔好用係啦，你唔好用普通人嘅問候語去問候佢。你可唔可以俾一啲譬如話即係 example 講，即係邊啲字眼，或者係邊啲 sensitive word 係可能我哋都冇察覺到，即係可能有時我自己都會用衝口而出，衝口而出，或者係講咗之後我都唔知自己講錯嘢咁樣樣。我覺得最好就唔好去講啊，就係俾太多嘅 medical advice 我覺得。或者你應該要去，做乜你唔睇呢間嘅？即係點解你唔去揾呢個？點解你唔講？做乜你唔食呢個藥啊？即係話佢會好多話呢個藥草好啊，你話去即係自己做醫生幫你你診斷咁樣啦。係啦，即係唔好俾太多向呢一方面嘅診斷嘅嘢，或者係介紹人哋食咩咁樣。我覺得就呢啲就唔好去做咁樣嘅嘢做啦。其實最主要點解我哋即係會諗到叫阿 Pat 可以有呢一個分享，就係希望其他行喺呢條路上面嘅人面對同樣嘅問題嘅時候，佢哋可以以另外一個角度去睇成件事，對你嘅人生會唔會係有另外一個重新出發嘅機會？可能呢一個都係上天俾你嘅另外一道門，即係 instead of 你將佢睇成係一個即係所有嘢都濕落曬、散曬、冇晒光線咁樣，當係一個死刑啊，或者係一個對你人生造成一個冇希望嘅一個事情發生，其實唔一定係咁樣樣。所以其實係你睇翻好似診斷嘅，即係你大多數呢件事嘅初期，你會覺得你當其時做得最啱嗰個決定係啲乜嘢？好彩當初又做呢個決定，導致到後邊當你遇到呢一個問題嘅時候，佢幫你亦都減輕咗好多你面對呢件事嘅衝力即係可能你會唔會有啲咩可以去 advise？即係診斷咗你診斷你 before 診斷之前，你好慶幸呢樣嘢你做咗，所以當你大多數又 cancel 呢一個問題之後，佢幫助到你解決咗一啲生活上面嘅問題啊，你以後你要再換跑道嘅時候你可以點樣樣啊？所以就即係可能可以分享下，我知啦，不過我未分享下。我覺得呢一個梗係insurance 咯，一定係 insurance。即係第一係 insurance。係啦，第一係 insurance，但係 insurance 其實都係好睇個人嘅佢嘅能力，佢可以負擔到幾即係去到邊度，去到幾高額嘅 insurance，都係睇個人啦。所以就係我覺得因為其實醫療其實真係好貴，醫療真係好貴，即係話你閒閒地咁樣，你開個刀住1-2個星期，可能你成個百千咗喺私人醫院。因為其實如果你亦都可以去政府醫院嘅，但係你可能得到嘅嗰個照顧個照料會唔同啲啦。所以嗰個 comfort care 可能未到嗰度啦。係啦，同埋可能政府醫院你需要排隊，即係唔係即刻就係可以輪到你去做。因為正如我聽你咁講，唔係呢個過程真係一個禮拜入邊，你即係第二日又可以做其他嘢，其實算係好 efficient，係好 efficient 咗，係真係好 efficient 咗。即係俾你聽起你我其他朋友嗰啲，佢哋真係即係醫生又要等，跟住又點樣，即係房間又可能唔係好夠咁樣。所以變咗其實私人醫院咧就係所有嘢都可以好快，佢就係針對有嗰個醫生針對你呢個病人，幫你去做 diagnose 所有嘅嘢，所有嘅事情係咪5日就搞掂晒所有嘢，跟住就可以做手術咗。insurance claim 呢樣嘢，即係可能有啲 agent 冇做過，唔知點樣樣。係因為有啲 agent 可能佢真係
即係 WhatsApp 就同你講，你自己搞掂呢樣，你自己去 submit 呢一啲嘢。咁有啲 agent 就可以真係親身親力親為咁樣去幫你做晒呢啲 claim 嘢，所以你可以減少你一啲負擔咁樣樣。啱，所以我覺得其實咧，如果你選擇係買保險啦，同邊個 agent 買都好重要。你一定要信得過嗰個 agent，佢真係會幫你去搞掂你攬尾嗰啲 paperwork 嘅嘢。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同埋當你想去問一啲 claim 嘅嘢嘅時候，或者你想要知道其實我夠唔夠嗰個 limit 去做呢樣嘢，所以呢個 agent 係會好快就可以幫到你嘅。所以我覺得你去，就算你如果真係要買 insurance 嘅時候啦，你一定要就係知道呢個 agent 咧，就係你去揾佢嘅時候咧，佢一定會出現幫到你嘅。同埋你需要到佢嗰陣，佢係唔喺度？就算佢真係譬如話佢人唔喺度啦，佢係咪都係可以安排到嗰個嘢嚟減少嗰個衝擊？所以我覺得 insurance 嘅幫助肯定係好大啦。咁即係之前我 insurance 嗰個 limit 係冇咁高嘅，咁我都係呢件事嘅前可能4到5年前我就都好慶幸嗰陣時做開呢個決定，係做呢個決定，即係覺得加碼加碼咁樣因為我之前嘅 insurance 其實嗰個coverage 好低嘅，即係好似得50千醫療，哇好少咧，好少，因為嗰個已經係買咗好多年咗，即係嗰時你未做過一啲咩 review，未做 policy review 都未但係因為就聽到幾年就就開始聽到啲人講，我係而家 insurance 有嗰個unlimited coverage 所以我就開始就去問我嘅 agent，所以就開始去將我嘅保單就轉換咗去呢一個新嘅保單。咁除咗保險呢一方面你仲有冇其他嘅 advice 你係想俾？我覺得就係好多時候係咪即係除咗啲保險之外啦，即係我哋生活上其實好多嘢真係你要好多嘢都有事前嘅安排即係好多時候其實你唔知道呢樣嘢會突然之間發生㗎嘛。咁發生咗之後，其實啱面有好多嘢其實你未做嘅。即係我例如就係講，譬如講你喺屋企啦，你屋企你可能你積咗好多嘢嘅喎，但係當你一有問題嗰時候，咪呢啲嘢就冇人幫你去做㗎咯喎。咁其實你係咪應該就係首先要將啱尾啲嘢 clear 咗佢先？就係真係你有問題都好啦，呢啲嘢已經 clear 咗，你唔需要去諗，有冇人去幫你做呢樣嘢？所以我覺得就係對人，即係對於自己嘅計劃啦，都要有做好安排。即係定時定候做啲斷捨離冇積咁多嘢喺屋企無論你係而家係身體係健康嘅狀態又好，又或者係有問題都好，就最好唔好留太多負擔俾屋企人啦。我諗係咪啊？係咪咁嘅意思？都算係咁樣啦。譬如如果係譬如我自己一樣啦，即係話當我發生咗呢件事情咗之後，咪好多時候就係話呢樣嘢我遲啲去做。遲下先啦，遲下先去做咁樣。但係當我發生即係有咗呢個病之後咧，所以我先覺得其實我唔會再諗遲啲先去做，我想做我就會去做咗。所以呢個係即係對你嘅生活係一個好大嘅睇法嘅轉變。係啊，一個好大嘅轉變，因為當時候嘅我入手術室咁其實唔係好多人入過手術室啦，所以唔知手術室係點樣。其實手術室入邊真係好凍，尤其是嗰張鐵床。所以其實醫生同你有個麻醉師入嚟幫你做麻醉嗰時候咧，佢同你數10聲，你未數到10，你已經係昏迷咗過去啦。你已經昏迷咗過去啦。但係其實嗰時候你唔知你會唔會醒咗。你嘅腦係咪諗緊呢一樣嘢？我個腦就係諗緊我醒咗之後我要做啲乜嘢。我要食炸雞，嗰個動力。我要飲珍珠奶茶。我醒咗之後我要做啲乜嘢咧？即係我會好奇咁，即係我醒咗之後嗰個痛楚係點樣？But of course，做手術講唔痛一定係壓力㗎啦，係嘛？咁做完手術咗之後，咁康復嗰段過程咧係的確係有啲辛苦嘅，但係其實係可以撐過去啦，我覺得。咁嗰刻你諗緊啲乜嘢？即係如果我捱得過呢一關咗，我首先第一件事我要做嘅調整係啲乜嘢？我捱得過呢一關咗之後，我未諗過去做調整任何嘢，我就會覺得如果捱得過呢一關，我醒咗之後，個每一日我就賺咗噶啦。所以你就抱住呢個心態，我每日都係賺咗噶啦。即係你以一個感激同埋感恩嘅心態嚟睇成件事。係，所以變咗就係會好多時候就會想做嘅嘢就盡量去做咗佢咯。真係唔好就話我有好多時間。即係可能之前嘅諗法就係講我有好多時間，咁我遲啲再做，我遲啲再做。
但係嗰件事情之後，你會發覺就係、其實有時啲嘢嚟到咗之後，唔係話你遲啲去做，好似呢個手術你唔可以遲啲做啊。係，你一定要。你要即刻要去做。但係因為如果唔係因為呢個病發生咗之後啦，我好多嘢都會就係覺得有時間先去做。但係而家我就覺得如果我想做，我就會即刻去做。咁呢個係咪亦都係如果俾你見翻以前嘅 Patrick 嘅話，你係會咁樣同佢講？我都會咁樣同佢講。不，我以前個性格都係開始係咁上下嘅，但係就冇咁flexible，冇咁透，係咪？真係冇咁透。再透啲。我即係呢個病發生之前咧，其實我都係嗰種性格就係我想做我就去做。但係我想做我就去做，因為再加上我有呢一個工作在身㗎嘛，所以好多時候你唔可以咁任性話我即刻要去做呢樣嘢就可以做，因為你要顧及到好多嘢。所以變咗就係而家嘅我就覺得，我係咪應該將工作嗰度就係放慢腳步咧，即係唔好令到自己太過急，或者太過壓力。開始我就會開始慢慢諗，其實我係咪應該將嗰個focus 喺自己身上多啲？即係可能好多時候就係人咧就係唔想去放棄佢擁有嘅嘢，去擁有嘅嘢，所以佢唔一定係金錢，所以可能係因為你喺呢個職場上你打滾咗好多年，你有好大嘅 network，你有好多人認識你，所以你唔想去放棄社會身份，係啦，你唔想去放棄呢樣嘢，成個 networking 係啦，因為你一放低呢個 networking，你做其他嘢係咪你就等於響重新就開始，即係從頭開始從頭開始。其實個 priority 應該點樣樣排啊？咁呢一個問題，我哋之前有探討過嘅，就係講有冇即係會唔會有一個 moment 會令你覺得呢件事發生開你呢件事之後，一個 moment 令到好似你覺得講，其實呢件事喺我生命入邊其實唔係太重要㗎。其實我有更加重要嘅嘢，我應該我去 focus， 我應該要做我想要做嘅嘢，應該係 prioritize 喺第一個 list 入邊，你係點樣樣？有啲咩你係可以去分享下關於呢樣樣，睇下你嘅睇法。我覺得好似我頭先所講嘅一樣啦，就係 focus 自己咯，即係對自己，即係將所有嘅嘢係咪？你唔好太過成日去諗別人，諗別人嘅諗法，或者係別人要求你成為點咁樣，你應該要諗自己多啲，就係我想點？可能我係想一個我想過一個比較平靜嘅生活，咁你就過個平靜嘅生活咯。冇啱同錯，同埋你真係要去做呢一個得到平靜生活嘅呢一個 action，去過咁樣嘅生活，即係唔係講有時你即係諗佢就會自己變成係就好似因為我覺得社會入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階層嘅人，所以有啲人可能係想擁有得太多，即係可能我要揸靚車，我要住大屋，我要用啲 luxury 嘅嘢，係咪先？咁你要呢啲嘢，你就要付出咯，你就要去做，你就變得你要去做嗰時候，你就不停咁去追嘛，去追嘛。但係其實當你一直追嗰時候，咪突然間有呢個病，你唔可以再追咗之後，咪你會覺得，其實我唔一定要咁個樣，我先可以生活噶喎。其實我可以過另外一種生活嘅，即係我可以簡單啲，我唔一定要跟呢一個藍圖嚟。係啦，即係我可以簡單啲，即係我可以，其實我唔一定話要揸靚車住大屋，其實我都可以簡簡單單過生活，但係我會開心啲咯，因為我越簡單，我就唔需要去追求咁多嘢嘛。我想問，即係當你要追求呢一個生活嘅你，實質上你係需要做啲乜嘢？譬如話有啲人，譬如話有啲人講，我開始做 meditation 啦，或者我開始上啲課程啊，或者我睇啲書啊，或者我係聽一啲唔同嘅音樂，或者係即係佛經啊，點都好，即係你喺呢一個方面，你又做咗啲乜嘢？你覺得你係真係有做咗呢一個改變？我覺得一開始，我覺得點樣去睇到我自己有做咗呢個改變啊？我諗就係因為之前一直以嚟我都好想做 content creator，咁咧我都係影下咁樣去做，真係冇真正咁就話離開呢個生活嘅狀態，真去做呢個 content creator，咁我就真係冇啦。咁今次咧我就覺得，我真係好想抽離我自己，
去做呢一樣嘢，start 一樣嘢，所以變咗就係當要 start 呢樣嘢，就好似你所講，即係由零開始，你乜都唔識，你又去做呢樣嘢，咁好多時候都會擔心嘅就可能生活費啦，啱冇？你由零開始，你可能冇嗰個生活費，冇佢 support 你噶嘛，咁呢個都係要在乎於你之前有冇做到 saving 咯，但係 saving 都會用晒噶嘛，啱冇？所以其實你係同你嘅 saving 係做緊一個賽跑，即係到底係 saving 清袋先啦，或者你係開始可以有 income from 你嘅呢個 content creation 先。我覺得 from 呢個content creator 呢一個新嘅跑道啦，新嘅跑道。去 start 呢樣嘢之前咧，咁我都會諗，咁我而家我工作咗咁多年啦，咁我個工作經驗係咪有咩工作經驗係可以即係攞嚟 apply 係新嘅呢個都係其中一樣嘢，就係你譬如講你有咩 network 係咪？就係就算我而家唔響呢個我之前嘅工作崗位，但係我依然可以賺到一啲錢嚟 support 我呢個生活。所以你可能冇以前咁多，但係你可以就係可以賺啲生活費。你可以賺啲生活費，跟住用呢個生活費去嚟做你想要做嘅嘢，去跑出去新嘅跑道出嚟。咁你做 content creation 嘅過程啦，係咪會俾到你好大嘅一種滿足感？或者係嗰種興奮？即係有時就好似講，before我拍呢一樣嘢之前，或者我嗰個作品未出嚟之前，齋諗就已經覺得好興奮。我係會咁樣嘅，即係我覺得哇，我一定要做一個咁樣嘅嘢，咁佢一定係一個，即係我唔講個成績係會點樣先，但係嗰個畫面出咗嚟啊！如果係我想象中嘅話，我係會好興奮，我係會好開心嘅。即係對你嚟講，係咪都係會有同一個 excitement？係個 excitement 係一樣，係有咁樣嘅。係啦，就好似今日我哋做呢個 broadcast 一樣啦。咁就係我都會有一個畫面就我哋做咗呢一個 broadcast 咗之後，個 video 出咗去，跟住好多人睇咗之後，佢會知道點可能佢有朋友有患癌症啊，佢應該點樣同朋友去溝通啊，或者係而家有癌症嘅朋友，其實真係唔需要太灰心嘅。所以我都希望就係俾到一啲一個好嘅 example 嚟睇，即係話得到癌症唔係等於就即刻會走，即係唔係世界末日。係啦，真係唔係呢個世界末日，即係都唔係個個都係咁樣啦，即係唔係個個人都係咁。係，即係講真，跟住要傾呢一個 topic 嗰陣，我係好擔心，因為我係唔知要問啲咩問題，同埋問嗰個問題，因為我睇翻成個 rundown，我都係會覺得好一直會撩翻嗰個回憶，所以因為我唔知你當下嘅嗰個感受係點樣樣，所以當我哋 design 呢一個嘢嗰陣，我就一直有同你討論，即係講會唔會俾到受訪嘅人係唔舒服？咁即係到而家，即係我哋差唔多都錄到尾聲，咁我都覺得你反而俾咗一種好 relax 嘅 vibe 我，而令到我好舒服咁樣嚟同你講呢一樣嘢。所以呢一個嘢唔係個個 guest 都係可以俾到嘅一種 vibe，係真係會好，即係會好多謝你願意去分享呢一樣。即係好似我講，即係唔係個個人都係可以講。如果你講你嘅嘢嗰陣時，我係應唔應該笑啦，或者我唔應該笑啦？咁如果我笑咗，你會係點樣嘅感受？所以即係呢啲嘢，可能我都仲係唔知道嗰個應該點樣去處理啲細節上面嘅嘢。所以都係 so far 好感激你，真係俾咗一種好舒服嘅 vibe 我唔知你會唔會咁樣覺得？我唔會，因為我陪住佢行呢一條路，因為我知阿 Pat 佢係將呢件事睇得好淡。咁 of course 係喺 certain moment 嘅時候都會有啲沮喪嘅情緒出現嘅，但係好少，即係佢睇呢件事睇得好積極嘅，所以我覺得好佩服佢一點，睇得好透，同埋呢件事亦都有 hit 到我哋呢幾個比起 close 嘅，即係同佢好 close 嘅朋友仔，我哋係咪應該要重新去規劃我哋嘅生活？係咪任何事情都仲係有時間？咁呢樣嘢可能係我哋要去即係再重新去睇一睇自己嘅生活方式，其實係咪真係你想要嘅生活方式？如果唔係，係咪要盡早去做調整？因為可能我本身因為我冇細路哥，我冇結婚，我未結婚嘛，所以冇嗰個後顧之憂啊。就算我今日走咗之後，但係我啲嘢已經安排好咗，咁就算咗。但係如果你係你有
上有高堂，你又一係咯家大細咁樣，係要你去擔心嘅嚟講，可能個壓力又唔一樣。啱。嗰個病就係你每個月去睇醫生咁樣啫咯。即係即係 maintenance 咁去對待佢，而唔係一直覺得我要點樣去 clear 咗呢樣嘢，去 fight 呢樣嘢咁樣。即係有時我都係會咁樣同我朋友講，譬如話先講，如果我走去見心理治療師，咁好多唔知道嘅人就會講：你有病啊你！即係你睇醫生啊，做咩？你係有乜嘢問題？咁其實你都係當佢係一個maintenance 嚟去睇，即係唔一定代表你係或者係病到好重啊，即係你先至走去睇嘅。其實唔係，你即係你當你係一個去 monthly maintenance，即係車都需要，你點解人唔需要咧？咁係啱，你就當係一個 monthly 嘅 maintenance。係啊，咁我相信你其實你想講，我覺得你想講嘅，你係咪都係已經即係同阿 Pat 講咗，或者係你已經係有表達咗？因為我哋私底下其實有講過好多嘢嘅，同埋係可以維持咁多年嘅關係唔容易咯，就變咗係。你真係要 spend time with 你覺得重要嘅人，唔好覺得佢每時每刻都會喺你身邊陪住你，唔一定嘅。如果當其時 Patrick 去有呢件事之後，嗰5日入邊，如果有啲咩差池，其實我哋就永遠失去呢一個人咗所以變咗係唔好成日會覺得聽日先啦、後日先啦、得閒先啦，所以其實真係冇咁多時間。就好似我哋一開始我所講，當我發現呢個病之前一日就係我哋去參加朋友嘅喪禮。係嗰個朋友其實我哋都唔係好常聯絡，但係喺我哋嘅事業嘅初期，其實我哋係好 close 嘅。咁其實佢突然間離世，對於我哋嚟講，我哋都仲喺度接受緊嘅情況底下，喺隔日 Patrick 又同我哋講咗，佢嘅情況，突然間醫生叫佢留院啊，要觀察。其實呢件事都帶俾我哋身邊呢一班比較 close 嘅朋友一個好大嘅係咯，好大嘅提示震撼，即係講突然間點解會同時間嘅？點解會咁短時間？究竟發生咩事？即係又會諗翻，我哋係咪其實真係應該要多啲時間約出嚟？即係你真係一個消息咁樣嚟，好似講我哋嗰個離世嘅朋友，你就冇可能再見到佢㗎。係啊，你打佢電話都冇人接㗎啦。所以我都係覺得珍惜當下咯。你真係要珍惜當下，即係你想見面就見面，想食飯就食飯。咁即係多謝你啦，即係今日又上嚟。我都希望呢個信息可以傳達出去，可以更加多人睇到啦。跟住可以知道其實即係你癌症者咧，其實真係可以都活得好開心嘅。即係唔好將自己鎖喺一個地方，就係覺得自己係一個患疾病嘅人啊，唔想見人啊，或者係一直鎖住自己喺入邊咯。應該多啲講出嚟。你唔係一個人，其實係有成個 society，其實可以幫到你嘅。即係要願意踏出嗰一步。希望你下次再上嚟玩咧，可能我哋可以講啲唔同嘅 topic 咁樣。咁因為我都知道你有好多唔同方面嘅即係 skills 可以分享啦。咁希望下次我哋可以再繼續傾下其他嘢咁樣樣。可以。OK， OK，Thank you，拜拜。